好啦，吸翻埋嚟，兩個山閘冇得吹呢啲波。好啦，餅過嚟呢邊，想掹都掹唔到啦。好啦，嗱一聲拿華斯放，哲西斯拿華斯好有速度㗎，咁啊艾利簡都好快追翻嚟，一掟啦咗個波，一尼斯喺個後爭傳落嚟，費比加斯猜翻個左手邊，仍然係拿華斯，再俾個左手邊托利斯。弗蘭度托尼斯呢波斬入去禁區，哎呀！呢波緊緊硬到，出翻呢邊，費比加斯真過呢邊，恩尼斯達有冇啊？搞掂1-0，恩尼斯達1-0，費比加斯將個波撥還俾佢，恩尼斯達門前射入，完場前嘅4分鐘，西班牙1-0領先緊荷蘭啦。呢個波都真係好靚啊，和哥。係啊，因為成個組織嚟講嘅反擊係非常之快啊，係嘛？好彩即係最後今次即係恩尼斯達都可以把握到今次嘅機會啦。上兩次已經係錯失咗㗎啦。點解咁勞氣啦？馬菲遜多行一個，係呢個波追溯翻轉頭個緣起攞控球權就係呢個投訴啦，馬菲遜攞黃牌啦，齊晒啦啲後防爭巴夫希特嘅啫。雲達華治標波真係有啲愚蠢嘅，佢標哲西斯拿華斯一開頭，睇睇呢個波啱晒佢啊！費比加斯斬佢，嗱呢波雖然硬到出嚟，但係咁樣俾你發，雖然話呢個波斬埋托利斯斬埋費比嚟，呢個波絕對冇越位嘅。費比加斯即刻揞個波出嚟，跟住過嚟咗呢邊恩尼斯達，雖然話咧就係雲達華治飛埋嚟啦，但係太遲啦，冇用啦，俾我控定咗個波，望住龍門嚟抽啊！呢個波攞得咁靚，又咁好腳法嘅球員，冇得失啦嚇！